你見到入邊佢唔係好線性去理解件事，又或者係打從一開始呢個女仔 present 緊佢嘅周記嘅時候，佢都唔係好想人哋理解或者係梳理到啲乜嘢，佢只係想正如阿鐘之前同阿鐘傾到，其實可能只係佢寫佢，可能佢 focus 只係寫作呢件事，或者佢想表達佢對寫作嘅一個感受，或者一個佢對事情點樣睇，啲人理唔理解或者明唔明白，可能只係後一步嘅嘢啦。咁而作品呈現嘅我希望佢有一個態或者嗰個態度或者呈現出嘅嗰個狀況都有啲向呢個方向去，即係我哋係咪要令到觀眾明白到個老師對佢講嘅説話，然之後令到佢驅使到做某啲行為，好似我喺呢個位未係好要觀眾要做到呢件事理解嘅。咁開始就開始慢慢建構，然之後開始揾唔同嘅 part 啦咁。咁阿鐘都有講，我好想 focus 某幾篇周記入邊去做再創作或者係發展嘅咁。咁然之後，如果今日大家再睇演出嘅時候，就發覺，我哋由周記入邊抽咗某啲元素去做一個置換，無論係佢我大概分就係佢想寫嘅嘢同埋老師想要佢寫嘅嘢，呢個兩個大嘅格式或者嘅質地上面，我哋做一個交換。如果當呢樣嘢交換咗嘅時候，我哋理解嘅嘢會唔會因為呢個形式而產生咗唔同嘅理解咧？咁而呢頭嗰兩場我睇啲觀眾嘅反應其實係有差異，啲觀眾好喜歡睇周記，唔係好喜歡睇某種形式嘅文字説法嘅呈現咁樣。咁原來都幾得意嘅喎，呢個呈現。我哋喺閱讀文字、閱讀故事嘅時候，我哋好偏向我哋要明一啲嘢，係啦。而我哋冇嘗試去理解呢個創作者或者呢個書寫嘅人，佢點解用呢種方式寫咧？嗰個就係所謂故事之前嘅故事。我哋就係想知故事嘅完整或者就係帶出咩主題。但係我哋冇去真係去感受下，其實佢點解寫呢個故事之前會有啲咩感受去寫咧？咁所以就如果大家再睇個 show 或者個展覽演出嘅過程中，再挖掘下，喺呢種距離或者呢種咁樣嘅呈現方式，會唔會再重新組織到屬於你對呢個女仔或者呢個創作者佢本身想寫啲咩咧咁樣嘅一個過程啦。我都幾得意呢個。佢哋真係中意睇周記，定係逼住要被逼要睇？我覺得好睇喎。係啊，我覺得好好。你覺得好睇喎？係啊。個暗喻好強。蒸氣嗰篇圖寫得好好啊，邊個寫？要問加翻俾導演就諗篇嘢。寫得好好。好咧，再講啦。再解釋下。留翻時間俾阿梁婉婷講嘢。可以講啊，睇啊。唔係，我就佢都講下先啦。梁婉婷即係最初接到呢個劇本，因為佢好早接到個劇本係7月。舊年6、7月。舊年6、7月佢好早，即係我哋決定策劃今年嘅活動嘅時候，我第一時間就俾咗個劇本佢見睇，因為我知道佢要拍嘢，佢會更加早要去處理。咁所以佢睇完劇本之後，佢都有話馬慧賢去傾默偈嘅，我唔知傾嘅啲乜嘢。咁佢就拍咗一個，我都唔知幫佢拍啲咁嘢出嚟。佢中間有啲佢有俾佢改編嗰個劇本我睇嘅，咁但係我都想佢分享下，即係佢對啲原本嘅劇本對佢有咩感受啦，同埋佢點樣去改編佢，即係點樣用佢自己嘅方法改編成一個要用鏡頭拍攝出嚟嘅版本咧。首先我感謝阿鐘俾咗呢個劇本我睇，因為當我一睇嘅時候好多字，跟住其實好多嘛，因為要睇好耐，睇第一次，睇完第一次我再睇多次先。係一個故事咁嘅，佢有好多個嘢喺裏邊，因為當我睇個劇本，我第一個同阿鐘都講話，俾我感覺佢可以係一個舞台劇本，可以係一個電影劇本，可以係一個小説，可以係一個周記，甚至乎係嗰啲報紙裏邊刊登嗰啲連篇嘅嘢，可以有好多個可能性。對於我嚟講，而唔係佢係未諗到究竟真係邊一個方向。
跟住咁我就諗呢個故事我有冇咁先？因為當我要拍嘅時候，我都要揾一個我有咁嘅故事，我先可以因為以我嚟嘅方式就係我點樣去進入呢個故事裏邊，先至會想像其他嘅嘢。咁我一睇嘅時候，阿鐘問我點樣睇？我中意喎。跟住係啊，中意啲咩嘢？佢有兩個人物令到好吸引我嘅，一個就係故事裏邊嘅老師，一個就係林思婷。跟住對於女主角即係個女主角，係啊個女主角林思婷。因為對於我嚟講，我想喺當陣時我想拍一個人嘅故事嘅，我想講一個人嘅故事。對於我嚟講係 friend 啲，因為我作為一個演員去進入一個人嘅世界嘅時候，咁我一睇嘅時候，除咗嗰啲故事好有趣，嗰啲日記我心諗嗰啲周記我寫咩啊？我咪要 linking 佢啊！我點樣 linking 咧？咁我就要睇好多時，但係喺裏邊，因為有好長嘅篇幅寫個女主角啦，同埋有好長篇幅寫老師啦，而兩個所面對嘅方向都唔一樣。一個林思婷就係面對我呢個世界去點樣建立呢個女仔嘅成長，另外一個就係個老師好似曾經經歷過呢個林思婷嘅階段，到見大咗之後，佢好似進入咗另外一個體制，佢所面對嘅嘢，好似我見到一個人嘅成長，一個人嘅過程，而老師所面對嘅嘢，正正因為我自己係老師，我係咁多年喺呢個教學上面，有啲嘢對於我嚟講係觸動嘅。譬如啲學生問我嘅問題，我點樣翻屋企同我身邊嘅人傾？譬如上面點樣壓落嚟，呢一啲體制上面嘅嘢。跟住我亦都諗翻我青少年嘅學生有好多林思婷嘅存在，我覺得因為學生有好多唔同學生嘅質地，但係我覺得而家大多數好多學生嘅質地都俾我講，尤其是我教表演喺舞台上面扮演另外一個人係好容易，但係相對講佢自己嘅嘢嘅時候，佢就會用另外一個方向去表達俾你聽，甚至乎我其實收埋自己好多嘢，我唔想俾你知嘅。咁呢兩個角色係吸引我嘅，咁我就諗咗好耐，我究竟點樣去進入到咧？咁我就約咗某人出嚟傾啦，約咗佢好耐嘅，好鬼忙啊佢。佢又唔喺澳門。係啊，佢喺澳門啲嘢都好正常。跟住佢喺澳門嘅時候，就即刻約咗佢去食啲嘢，跟住傾。到傾嘅時候，我發現馬榮佢有一啲嘢好吸引我㗎。不過吸引係佢講咗一樣令到我會想像有觸動嘅事，就係話有好多人有好多嘢想講，有好多嘢想表達出嚟，但係而家當好多限制唔能夠好好地呈現、好好地表達嘅時候，佢就選擇唔寫。但係唔等於佢冇感受，只不過有啲人就會好安於喺一個群體裏邊做一個透明人，而呢一個透明人係令到我想創作一個人物故事嘅一個動力。咁個故事就可以開始啦。咁當然因為個篇幅太長啦，我同某人講，喂，幫我刪，佢就好長喎，即係2個幾鐘頭嘅戲，你要減到20分鐘、30分鐘嘅戲係一件好大工程嘅事嚟。但係我另外就非常之感謝佢可以俾一個權，佢講咗佢好嘅嘢，你改啦，你用你嘅方法去改，跟住先至再一齊傾啦咁。所以就大膽的去改一改咁樣，跟住改完之後就再俾佢睇啦咁樣。佢都冇睇。你有睇？佢有佢第一版都有睇嘅。係啊，等陣先再問你啊！玩 Q&A 嘅時候，我哋一討下。因為佢睇完之後，佢都即刻有一個 feedback 俾我嘅，即係大家都好想約喺網上面再傾呢一件事嘅咁樣。跟住事後就開始有啲乜嘢就遞俾佢睇，咁當然佢睇唔睇就另一回事啦。但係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嘢，就係佢放手俾我去工作佢個劇本。佢亦都唔驚，即係佢唔睇，即係佢唔驚我點樣，我搞成點。我覺得呢個放養係亦都我嘅另外一個動力嚟嘅。有冇眼睇？我唔知啊。佢冇理我哋呢個嘢。如果會多啲觀眾，我哋而家咁樣講先。係啊，即係嗰個放手係一件好
即係嗰個信任嚟嘅，對於我嚟講係。而呢個信任亦都有放到喺短片嘅作品裏邊嘅咁。好多時我哋即係我睇個劇本嘅時候，我成日都諗，即係關懷同信任好似係同一樣係正向嘅，但係其實可能佢係相反。即係你對某個人嘅好落力嘅關懷，其實可能顯示緊你對某個人嘅不信任。而你對嗰個人嘅信任係咪用適當嘅關懷咧？咁其實呢個係冇話錯定對，但係真係一個人際嘅好難過嘅功夫嚟。即係我哋覺得，亦都係我自己睇劇本嘅時候有一種嗰個老師佢好似係冇錯嘅，佢做嗰件事，但係佢係好似係真係用錯咗方法，而佢亦都唔知點樣去處理嗰件事。作為一個老師咁，但係後嚟我哋都決定冇咗老師出現嘅喺個戲裏邊，即係冇咁大篇幅俾佢啦，因為老師嘅情節好似要衍生多一個鐘頭嘅戲出嚟啦。咁希望可能第時唔知有邊個攞嘅劇本，淨係用老師嘅角度嚟處理呢個作品，因為呢個作品本身佢可以個可塑性會比較大啲。可以喺唔同嘅即係唔同嘅角色切入，佢會唔同。咁我哋都用咗林思婷嘅角度嘅內在嘅角度去睇佢成件事方法，係啊。咁所以呢個成個作品有多重嘅詮釋。頭先我哋嘅討論裏邊咧，呢次有啲題目啦，即係寫作啦、信任關懷同埋體制呢啲咁嘅關鍵詞。咁我哋將個波交翻俾真正嘅原著編劇馬慧賢啦。咁首先介紹下馬慧賢，即係除咗頭先介紹話佢係第6屆影書節嘅時候發表咗第一個編劇作品，咁到依家咧已經成為一個優秀嘅編劇家。咁佢嘅即係佢嘅劇場作品喺台北澳門都有上演啦。咁亦都佢自己都係寫電影劇本，同埋亦都有導演一啲電影嘅短片，亦都入咗好多影展啦。澳門都上映過2部咁舊年同前年都有上映過。上映過。咁希望之後我哋再有機會睇啦。咁佢同時亦都寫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文本創作嘅，即係VR 即係唔係劇場，都唔係電影嘅，總之需要文本嘅嘢佢都會寫。咁佢作為一個重度寫作者，咁點解最初會寫呢個劇本啦，同埋見到我哋咁搞個劇本之後，佢個心裏邊有幾唔舒服咧？我而家俾個機會佢絕地反擊，各位觀眾而家過嚟做緊30分鐘，我會鬧30分鐘。OK， 2個問題係咪？係。其實咧寫呢個劇本一開始嘅動力係來自於有2年前喺台北，咁嗰陣時我已經寫咗。即係我當時留喺台灣咧，一開始我嘅夢想就係覺得，如果我能夠成為一個職業編劇，又有人俾錢我，等於呢件事成為咗我職業，我就會好快樂啦。即係呢個係我細個嘅夢想，即係咁樣啦。咁我就決定留喺台灣，留咗10年。咁喺10年入邊經歷咗好多啦，即係由一開始嘅時候會覺得任何可以寫作嘅機會都好寶貴，到經歷喺台灣嘅各種各樣嘅事情，跟住意氣用事咁辭職啦，跟住合約嘅糾紛啦，跟住寫又寫唔出啦，改又唔知改咩啦，有好好嘅合作，亦都有唔好嘅合作，即係太多好多呢啲咁樣嘅經歷。然後我發現到咗嗰陣時，其實差唔多做咗10年之後，我突然間覺得有一日我就諗即係我坐喺咖啡店度寫啲講緊劇本咁樣，跟住聽日要交10場咁樣，每一日我起身就係要寫10場戲，跟住我就問自己。呢個就係我從前耿耿於懷嘅未來，即係我由細到大覺得，哇！如果我大個係一個創作者，活得下去就好快樂㗎啦。原來係咁樣㗎，點算啊？咁樣，即係一切嘅起點係嚟自於呢個危機。咁呢個危機亦都會令我質疑創作到底係乜嘢。但係除咗質疑，好有趣嘅事，但係我亦都冇質疑過我自己鍾唔鍾意寫。即係呢個成個過程入邊，我一開始都係一種怪全世界嘅，即係我真係怪全世界啦。即係我就諗，當寫作或者當創作呢件事已經唔係再係咁單純嘅一件事，因為我細個睇書，譬如睇飄呢個人佢就寫一本書，然後出一本書佢面對世界。但係而家我面對嘅創作唔係咁，即係而家我哋嘅創作通常係一個創作，你係一個
工作、一個資金、一個體制嘅一部分。然後呢個成件事創作呢一件事，即係每個人都有心入邊有創作嘅動力，但係呢件事佢點樣被消化，由細到大就已經成為咗一個體制。即係佢觀察到最細個嘅時候，就係我哋喺作文課嘅時候已經被內化，你要做咩，你要寫咩，然後嗰啲所謂嘅才華，即係我諗我哋可能細個都有啲似啦，即係中學嘅時候開始被，唔係我唔係話我哋有才華，係咋，但係我亦都認為大家都係有才華嘅，即係我覺得又唔好否定自己同大家，即係啦，即係大家坐得喺度都係對藝術感興趣嘅人啦咁。即係嗰種所謂喺某一個年輕階段被見到嘅才華，就係得到咗老師嘅認同，或者得到學校嘅認同，或者得到比賽嘅認同。然後我回想自己，到底我對於呢件事嘅態度係點？如果我細個係為咗得到老師嘅認同，而家我出到嚟之後，我係咪為咗得到體制嘅認同咧？又或者我係咪為咗得到金錢嘅回報咧？但係呢一切都冇咁簡單，即係呢個就係我創作呢個劇本嘅動力。所以點解會將佢設定為一個老師、一個學生，跟住一個學校作為一個體制嘅縮影。然後我都係刻意去寫呢一個，我都講真，我都知道其實我搏一搏嘅啫，因為我覺得文學獎即係點講啊？如果有人俾錢我 commission 寫，我唔敢寫啲咁嘅嘢，即係咁，我驚都會俾人鬧㗎嘛啲片啊咁樣。但係文學獎我最多唔得獎啫。即係我嗰時就諗 ，OK， 即係真係有諗過嘅。我最多唔得獎啫，但係我寫咗先算啦咁樣。其實得獎都有啲驚嘅，因為老實講，我都唔知咁樣得唔得嘅，咁搏一搏咯咁樣。係啦，呢個就係成件事嘅故事之前嘅故事啦。係。講完。咁你前日有嚟，佢琴晚有嚟睇過呢個作品啊嘛？所以梁健庭嘅短片你未睇晒嘅？未睇過完整嘅，係。但係頭先都睇咗啲，都幾多㗎啦，其實頭先。20幾分鐘裏邊嘅精華喺晒度，係咁噶啦。各位觀眾，佢哋要鬧交，有15分鐘。你點睇咧？即係當人哋攞住你，即係你呢個咁又唔係有嚟交貨嘅寫作嘅嘢喎？你真係想寫一啲你自己心裏邊嘅創作，咁但係又俾咗人，又各自詮釋咗啲唔同嘅肢解有唔同嘅款，咁你自己點睇咧？首先係我真係睇到成個展覽之前，我點睇呢件事咧？我係有啲驚，因為咧有啲冇底氣。講真，我都係攞咗個優異獎啫，即係我驚人哋覺得即係冇自信啊，我冇信心啊。其實我到而家都係㗎，即係人哋要演我嘅戲啊，或者人哋要做我嘅戲，一定係冇信心嘅。然後又知道各位用你哋嘅方式去切入啦，但係我可能因為嗰陣時我已經同梁健庭傾過啦，咁我又同你傾過，我未同阿 Sam 傾過。但係我後來又應該有啲刻意嘅，即係唔傾都 OK 嘅咁樣，即係咁我又諗其實講真係啦，信任我都咁諗下，其實我都要信任你嘅才華嘅。咁講真啦，寫咗就寫咗㗎啦，係咪？我都攞咗獎金啦，我仲想點？真嘅，我覺得獎金我攞咗啦，所以你哋而家中意做咩咪做咩啦，其實我都冇所謂。真係唔係我一啲，所以我後來其實有啲驚，即係譬如我覺得。我係應該要放手去俾大家用佢哋自己嘅方式同埋自己嘅角度去做呢件事。有時我都會驚，即係譬如作為一個編劇，我以前真係會好緊張講，即係我以前好驚俾人誤解。但係我而家係可能我真係人大咗啦，我變咗，我真係冇所謂。我就話其實獎金攞咗之後，你哋就去攞去做，其實我真係冇所謂咯。係啦，就係咁。即係呢件事係真係冇所謂。係啊。因為頭先阿 Sam 都問嗰個問題就係、究竟觀眾係睇緊啲乜嘢？即係其實即係佢唔係睇你嘅劇本啊嘛。係。大家要睇劇本咧，可以喺書店我見過鄭31嘅人士啦，喺人哋書店買另一間，見過鄭31有呢個文學獎嘅得獎劇本集出咗嘅，咁大家可以睇原著啊。咁譬如你睇梁健庭嘅影片，你就會睇到一個唔係原著嘅一個演繹。譬如你睇呢個展覽式嘅劇場，
佢亦都睇到其實係可能係我哋3個人嘅各自嘅詮釋嘅一個組合。咁阿 Sam 就問啊，咁啲觀眾其實睇緊啲乜？即係你哋都答下，你點睇咧呢樣嘢？係，你覺得對觀眾嚟講係咩？我會劇透啊！如果一講，我唔怕，透唔到嘅應該。首先係，我覺得用呢個方式去做呢個劇本係一個好聰明嘅選擇。即係首先我都要俾翻個 credit 俾你導演，因為即係我唔係因為關係好所以讚你嘅。即係我覺得講真，呢個劇本我自己寫嘅時候，我都知道佢唔係一個好可以俾即係好傳統同埋好線性，即係你所講嘅好線性嘅方式去處理嘅劇本。老實講，我都冇諗過要點演，我都唔知要點演。但係當我發現，即係如果佢變成一個展覽嘅時候，我嘅感受，琴日嘅感受，我覺得我好似進入咗一個文字嘅世界，即係一個呢個人佢嘅已經唔再係呢個，甚至唔係呢個角色嘅文字世界，係文字係我哋而家呢個社會點樣被看待，即係所謂嘅溝通，所謂嘅文字係有啲乜嘢狀態嘅一個好身體感受嘅事，所以我覺得佢變成一個身體咁樣移動嘅一個展覽式劇場係好適合嘅咁。又至於燈光咧，我一個比較劇透。你要逐個讚啊！唔係啊，我想講我睇到嘅乜嘢先，但係我驚我劇透。我覺得首先佢有2個空間啦，所以喺樓下嘅空間我感受到嘅係一種即係作為溝通嘅失效，但係佢係一種所有嘢已經變成碎片化，然後所有嘢都變成係一種即係一閃而過嘅有啲好笑，有啲光，有啲嘢咁樣啦，即係好似每一個 Facebook message 嘅 message 出嚟就係閃一閃咁樣嘅呢啲嘢，呢啲所有嘅我哋嘅人生，我哋而家嘅好多嘅溝通就係變成咗咁瑣碎嘅資訊，然後所謂嘅溝通，所謂嘅關懷，可能就係嗰一下嘅嗰個光線，即係咁樣，照一照我就被關懷咗啦咁樣嘅，我覺得下邊俾我有一種咁樣嘅感受，然後成個感覺亦都係我喺度諗嘅係，正如好似文字寫咗乜嘢，其實通常都係講緊背後冇寫乜嘢，所以我嗰陣時我就覺得你好似好刻意喺度處理緊燈光，即係佢所照到嘅嘢，然後背後所照唔到嘅嘢係乜嘢咁樣，即係呢個係我嘅膚淺嘅感覺啦。入到樓上嘅時候，佢一個更加明顯嘅係一個體制，即係嗰個失效係點樣發生嘅？係因為一切佢納入咗一種格式、一種權威、一種符合標準嘅方法，所以呢啲溝通亦都失效啦。但係即使喺所有失效嘅溝通入邊，無論係碎片嘅失效定係制度嘅失效都好，一個人嘅內在思想總係只要你仲講緊嘢，佢總係唔覺意滲咗出嚟嘅。所以我哋行完之後，我哋都仲係知道呢個人佢所經歷嘅內在世界係點嚟嘅。但我覺得我講得好長，我哋係咪要？多謝畫編劇嘅導賞。係咯，我一講就係咁樣。我 cut 翻呢一段啦。cut 翻佢，鋪翻佢出嚟。